喂，阿仔，肚餓啊？揚州炒飯，仲要快啊？好啊，我盡量啊。開揚州炒飯邊位？喂，我嘅，唔該。踩 Run Pro 依圖，話咁快就到。頭先啲無聊片段係我諗出嚟㗎，唔好意思啊！如果唔好笑嘅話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但係我已經諗唔到其他橋段啦。講咩都冇用啊！相信咧，大家最關心嘅係咧，呢部已經有多人預訂嘅三摺疊車咧，呢次用鋁合金製造啦，究竟好唔好踩啦？我哋咧就唔理間廠咧，就喺度話咧，佢哋嘅車架咧經過幾多萬次嘅震動測試啊！佢啲鋁合金物料咧用咗幾多錢去研發啊？呢啲都係得個聽字嘅啫。咁以下咧係店長咧佢自己踩完部車嘅感受。阿店長就話咧，佢特登用中高波嚟起步啦，發力都係清脆嘅，起動係爽快。相信咧係因為比起同樣有貨架擋泥板嘅鋼合金車咧，對家啊其他牌子咩都好啦，咁就輕咗1公斤以上。而且個車架咧用咗最新嘅自家研發嘅鋁合金啦，加上方形嘅車架管嘅設計咧，剛性係充足嘅，非常穩陣，冇空心感。轉彎操控咧亦都係得心應手嘅。至於避震嘅方面咧，由於個車架用咗鋁合金啦，當初我哋都以為會有比較多嘅路面回饋啊、震動咁樣，結果都係覺得係舒服嘅。可能佢哋有改善佢哋個避震塊嗰個設計啦。又或者係喺個鋁合金嘅物料上咧，都下咗啲苦功嘅。整體嚟講咧，店長佢係推薦嘅，佢俾9.5 over 10呢個分啦，即係以8000幾蚊呢個價位嚟講，係咪冇缺點咧？梗係要中肯啲講啊！今次個手把嘅位置咧係稍稍高一啲嘅，就算你將個小燕把咧略 set 後少少咧，都係略高嘅。有人中意啦，就有人唔中意啦。另外呢部車呢個車身係較長嘅。店長咧佢就1.7米啦，咁相信呢部車咧就係比較適合165 cm 或者以上嘅人啦。咁亦都可以選擇加配一條前漂嘅座管啦，解決身高嘅問題。仲有張座椅咧就比較硬嘅，我會第一時間換咗佢啦。咁其他都係一切冇投訴嘅，試完之後。片中嘅型號咧就係單柄碟剎版嘅 Run Pro 2啦。首批咧，佢話限量附送呢個碳纖維座管啦，條座管係寫住 T88嘅，真係唔錯。擋泥板啦，同埋貨架啦，送完就冇噶啦。咁3樣加埋咧，都已經1350啦。所以咧，呢個型號咧係比較高性價比、比較抵買嘅一款嚟嘅。由於佢多咗擋泥板同埋貨架啦，係比起全走嘅9.3公斤咧係重咗800克嘅，而家係10.1公斤。咁擋泥板同埋貨架嘅存在與否咧，都各有好處，我就唔喺度詳細講啦，都講咗好耐啦，就各悉隨尊便啦，每個人喜好都唔同。咁其實咧，以三摺疊車嚟講，或者叫做仿布啊、國布啊、雷布啊咩都好啊，咁已經係算好輕噶啦。咁千祈唔好忘記啊，對家嘅類似嘅車咧係要萬幾蚊嘅，12.5公斤起跳。Run Pro 2嘅碟剎單柄版咧就賣緊8800嘅，如果全走貨架擋泥板就9.3公斤，全部齊嘅話咧就10.1公斤。另外有部 Run Pro 4嘅碟剎雙柄頂配版咧就係賣緊13800港幣嘅，雙柄啦、炭刀啦，但係個重量咧係離奇地都係10.1公斤嘅。手把係鋁合金嘅小燕把，可以稍稍調節前後同埋上下高度。指撥咧，今次見到 Shimano 啦，即係抌本啦，嗰個型號咧係 Dior 嘅，手感咧係輕盈啊。車架物料頭先講過啦，係自家研發嘅鋁合金啦。呢次咧同以前唔同啦，個車架咧唔係用圓形管，又用方形管啦，都係頭先講過啦。原理就係咧，將一張紙接咗咧，佢就可以提高個負重啦，增強車架剛性同埋連動性。個避震塊咧就今次都係改咗方形啦，統一啲啦。輪組鋁合金刀圈破風輪組，
車胎 Schwalbe 嘅 Kojak。牙盤今次都係唔同嘅，個樣係唔同嘅，咁係一個自家製 CNC 電腦精工切割嘅一體中空牙盤，話好長啊個名，係正負齒50齒嘅，防甩鏈咧，同埋提升嗰個踩踏傳動嗰個效率啦。如果需要升級雙盤咧，請自行聯絡店長啦。11/32 7速卡式飛輪，但係今次要注意呢條鏈咧係行11速嘅，比較幼身嘅。中空 BB 就冇陶瓷啤領嘅，但係咧就踩起嚟感覺到順滑嘅。其實行鋼珠咧都有好處嘅，一定會耐用啲嘅，唔好話一定啊，應該比較耐用啦。最高負重啊100kg 啊，嗰個廠家今次非常自信的說，片中呢個測試人員咧其中一個咧都超過200磅噶啦。好啦，今次條片咧暫時到呢度先啦。有咩請自行聯絡店長問下佢啦，已經提供晒所有連結㗎啦。而家咧好消息啦，海外嘅買家只要你身處係一啲唔係咁冷門嘅國家啦，店長都會盡量想辦法去滿足你，去寄俾你嘅。詳情咧可以到個網站嗰度選購睇下嘢啦。好啦，最後感謝師傅仔咧借出佢哋嘅餐廳俾我哋拍一拍呢個片啦。師傅仔我間唔時都會幫襯嘅，我其中推薦一個菜式就係中式牛柳啊，佢比一間所謂嘅遊客名店大排檔啊更好食，價錢更平幾十蚊，誠意推薦。咁都係中肯啲啦。咁個餐牌上面有好多嘢我都試過，但係咪全部我都俾10分咧？係唔係嘅？咁就有啲嘢我係唔會再嗌嘅，但係整體嚟講係好好食嘅，可以去試下啦。我將一部 Brompton 嘅 C-Line 咧就變做外速車啦，換晒輪組啊、傳動咁樣啦，就變到佢10點零公斤啦。咁踩落去同而家呢部有乜分別呢？分別係有嘅，但係你問我有咩分別就唔係話好大分別，各有特色，但係我已經分唔到我中意邊部多啲啦。